事啊嘛。唔识担遮考牌啦，死高佬！我唔识担遮，好似系你唔识担遮啫，定系你太矮睇唔到路啊？你话边个矮啊？边个应我咪话边个咯，又矮又肥，头发又黑。我而家就挑你嘅。如果你避得开我嘅遮，我就承认你识担遮啦。好啊。转转转，用尽全身嘅力去转动把遮，务求令到遮上面嘅水珠向外飞晒出去。缩阳入遮，竟然可以违反自己嘅身高，将把遮贴晒地咁行，做出100%嘅防御。雕虫小技，哼，你收咗啦！只要高速收遮同埋开遮，一定可以做到大范围嘅攻击。破水拳神。点解可以咁潇洒嘅？我个心做乜跳得咁快嘅？一时失误啫，我仲有一招专为你而设噶，你一定挡唔到。我举你不举？好似我呢啲咁细粒嘅人，有时行啲好窄嘅路，唔识举遮去冇人嗰边，就会利用遮角直插啲高佬嘅眼。死高佬，你今次仲唔死？收遮。好近啊！我啱啱系咪同佢喺同一把遮下面啊？小姐，你输咗啦，放弃啦。冇，我冇输。你睇下你，湿晒啦。讲咩啊？哇！咩事啊？你几时整湿我噶？你身上边嘅水系嚟自你自己。把遮，作为一个高手，连自己把遮都拣唔好，仲边有资格话自己有遮牌啊？你把遮同我把遮一样啫嘛，梗系唔同啦！我把遮系2022年新款日本 Fortis 超线水防风雨伞，佢遮瓜好稳阵，有风都唔易板，而且非常渗水，喺担遮嘅途中啲水会渗晒出嚟，喺开收遮嘅时候就一定唔会整到自己或者其他人湿晒啦。估唔到我竟然会伤喺你手上。其实你唔系唔识担遮，你系冇一把好嘅遮啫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，送俾你啦。有咗佢，你就可以发挥你担遮嘅技术啦。你送俾我真噶？多谢你啊！咁贵重嘅遮，我一定会好好地摆喺屋企噶。你傻咗咩？边度贵重啊？我喺 Get the More 买啫嘛 ，Get the More 只要做全球唔同国家嘅代购，日本、韩国、美国、英国都有，日日网站都有新货上架，想代购乜都得，劲方便。唔啱嘅，帮你买多几把都得啊。或者以后你 send 埋我咯。但系我咁高，你咁矮，你实湿晒噶。你讲咩啊？哎呀，唔好走啊！小薯茄要出六周年嘅 Souvenir 啦，包括有薯茄好帽、薯茄传送 T、薯茄潮物、六周年 It's Time 应援毛巾、薯茄 Party Pair、薯茄口罩、薯茄小编，仲有雪柜冷笑话套装，喺边度有得买？8月12日至31日喺台湾 UGE 中庭就有得预购啦，仲有好多打卡位，同埋 Snapio 照相馆，快啲嚟啦！快啲嚟啦！快啲嚟啦！